家會砌呢個，我而家砌到第5步，依家我就會做啲嘢，我先去攞啲嘢，跟住就開翻始啦。OK， 而家就開翻始啦。OK， 亦繼續影住阿爸攞住佢，跟住而家就繼續整翻好佢。而家去到第6步，而家開始先攞咗嗰個紅色嗰個嘢先，跟住擺落去嗰個呢個地方，冇擺個地方，就咁樣擺啦。呢個係一個 rip off 嚟嘅，跟住就要三個呢個嘢嘅。OK， 先擺咗佢，跟住而家我砌緊最後2部分，同埋剩翻1個部分我要砌嘅。如果你中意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 跟住擺落去中間啦。OK， 然後擺咗之後就而家係第7個啦。OK， 而家要做呢個嘢，我要揾2個呢個側邊嗰啲嘢，要砌下最前邊嘅。而家繼續緊啦，啱啱停咗袋咗一下嘅，而家就砌啲 LEGO 嗰啲嘢。OK， 要5個，要每個都要擺落去嘅。要繼續砌啦，要跟住佢砌嘅。跟住而家我哋就試下做一啲睇下肉，跟住而家就擺落嚟肉。呢錯咗少少嘅3個係肉 ，OK。跟住應該對我做好難嘅砌呢個，講真。好，我而家繼續砌翻，試下呢個嘢啦。跟住擺好呢個嘢，同埋少少花就差唔多好噶啦。依題 ，OK。呢個係最快嘅，我可以砌嘅。而家係第7。呢個係好難砌嘅，因為 rip 出嚟嘅，記得呢個唔係真嘅LEGO嚟嘅。跟住又用呢個，而家完成咗第7步，而家就去第8步。而家就砌緊第2層路開始。呢個步好簡單啫，淨係咁樣搞。OK， 而家繼續緊，好快就差唔多整完你呢個。OK， 而家就反轉去第10步，擺1個嘢，一個擺喺呢度。OK， 我跟住步，因為呢個係我第1次玩，呢個唔係我第1次玩LEGO嘅，我都識得點砌嘅。OK， 而家繼續緊兩邊嘢，呢度係咁兩邊嘢。呢個車係巴士車嚟嘅，已經認到啊。
到呢個車好靚嘅呢個雙層巴士嚟嘅，係個興趣班老師送嘅呢個架車。而家就整啲嘢落去呢度。係個熒光，應該熒光筆嗰啲巴士。而家就最後啦，而家就要整啲轆就快得啦。OK， 我而家整緊隻轆。試下整呢個轆啦，而家呢個轆同埋呢個轆，全部轆都入去嘅。呢個就快完成咗，可以就俾你睇啊！而家先影住。OK， 而家繼續整埋兩個轆就可以插落去就得啦，就完成全部啦。OK， 係最後一個啦，而家就砌落去先。OK， 第一個轆，第二個轆，第三個轆，第四個轆，第五個轆，第六個轆。而家完成咗成個巴士啊！而家貼埋貼紙就得啦。打停一下，貼埋隻貼紙就得。呢個係黐嘅巴士係呢度嘅，黐喺呢個玻璃上面嘅呢個嘢。我唔係黐得最好嘅，但係都黐到，嘅。而家呢個就黐喺埋後面就得啦，應該。Yes， 貼紙喺度。OK， 而家完成咗，成功咗啊！呢個巴士好靚啊！好啊，多謝程睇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。